Hello， 大家好，你估下呢隻咩嚟嘅咧？係隻船嚟嘅，係咪好誇張啊？上次咧，颱風山竹冚咗埋嚟我哋岸邊，咁喺我哋沙灘轉角，咁到而家咧，政府都話太貴啦，幾十萬留喺度算啦，係咪好誇張？有隻咁大嘅船留喺我哋嘅沙灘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人生咧，其實都係有呢個情況嘅。可能我哋有啲好大嘅創傷，可能一段唔開心嘅關係，可能係以前童年嘅創傷，我哋冇處理嘅。咁就好似呢隻大船塞住你個沙灘啦。佢哋話咧，我哋如果清咗我哋生活上可能頭嗰4-5個最大嗰件嘢咧，我哋突然間啲能量可以攞翻70%至80%嘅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努力去清咗你頭嗰幾樣，你就會突然間你生活上好多能量、好多精力去做你最想做嘅嘢嘅。係啊，係咁勁嘅。咁點清理過去呢？當然啦，坊間真係好多方法嘅。咁啊，我自己都試過好多啦，家族排列啊，有啲通靈嘅人啦，你可以玩下 transformation game 去幫你手啊，咁樣。咁啊，而家我教一套咧就叫心象術。咁正如我上一集有講啦，心象術係真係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去搭通你潛意識。咁啊，亦都咧喺嗰個課程裏邊咧，係真係有一套嘢係叫西藏清理過去嘅方法 （Tibetan Cleaning the Past）。咁係有一個練習咧，我覺得真係好實用。係要練功嘅呢一個方法。咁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你生活上真係可以清理到呢幾大嚿嘢，突然間〜你會有幾多能量咧？你會有幾多空間可以真係有啲好嘅嘢嚟咧？咁啊，希望無論如何，你都揾到你個方法，大家勤力啲，清理啲最大嚿嗰啲嘢先，由大嘅開始。好啦，下次見。